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全新一個節目啊！適者生存啊！我係節目嘅主持人阿 Sam 啊。今日所講嘅題材就我遇到好多啊。因為個市場已經好多人都製造好多嘅硬件同軟件嚟配合呢個叫 AI。AI 嘅生存對好多做operation 嘅嘢係好大影響，特別有啲人所做嘅行業都同 operation 有關嘅，應該會受到好大嘅影響嘅。所以我覺得大家要諗一諗 AI 嘅嚟臨，我哋會點應付佢咯？好緊要啊！你係應該係應用佢啊，定係依賴佢？因為如果大家都係依賴咗佢，而冇自己又做一啲嘢嚟代替佢，慢慢地 AI 真係可以代替好多人嘅工作㗎啦。所以我覺得人類要點做法呢？你想令到自己適者生存呢，一定做一啲嘢同 AI 係有分別嘅。特別係 AI 而家呢度發展嘅時候呢，佢做到好多樣嘢啦。但係個問題，佢所做嘅嘢都係同一樣嘢，佢都係專注咗一樣嘢嚟做。咁如果人類要做嘅嘢就係一啲嘢佢唔能夠專注，或者我哋做好多樣嘢，令到佢都唔可以 pick up 晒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 AI 佢攞到你嘅數據之後，做好多嘅 data collection 嗰樣嘢呢，其實係真係方便到好多市場上嘅人。但係有啲嘢呢，就算佢 collect 咗 center， 係咪真係可以用得着呢？好多嘢，特別係感情方面嘢啊，或者關懷方面嘢啊，服務嘅嘢，其實 AI 就好難再取替到你。所以如果你話要做一啲嘢能夠適者生存嘅，我哋應該會點呢？做一啲嘢，當例子啊，小區經營。基本上 AI 都唔能夠代替啦，仲有小區嘅服務亦都 AI 做唔到，同埋最後做個市場分析 AI 亦都冇呢個咁嘅數據嚟俾到你佢做分析，做到之後佢點樣嚟改變呢？你同個 AI 一齊溝通，你唔會同佢傾偈噶嘛？你只去問佢嘢，佢答你嘢啫嘛。佢唔會話有一日陪你傾偈啊，陪你行街啊，關心你啲嘢啊，或者講一啲同聲同氣嘅嘢啊，唔得噶嘛。所以我哋覺得人類有好多樣嘢，基本上 AI 不能取替之餘，我哋應該利用 AI 嘅功能嚟慢慢嚟幫助我哋增加我哋多啲服務。佢可以幫我哋手做數據嗰 part， 或者做運送嗰 part， 或者做啲計算嗰 part， 但係去到最後感性嗰 part， 或者啲服務嗰 part 咧，就可以移翻俾人類嚟做處理啊。所以 AI 嘅嚟臨，我哋第一樣嘢，我哋要將我哋個心態上就唔好諗住佢能夠取替我哋，而我哋本人咧，人類應該根據 AI 嘅嚟臨咧，嚟利用咗 AI 嘅一啲嘅優點嚟幫助我哋增加我哋小區嘅經營，會更加好咯。所以心態上係非常之緊要，能夠令到 AI 能夠協助到我哋。嗱，大家如果對以上嘅題材有咩意見咧，可以 send 過嚟 info@uonlive.com 啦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